呢個叫膏藥，清遠50蚊一斤嚇。快啊，白頭快啊，成一個月一個禮拜佢飲嗰啲茶就唔會甩㗎啦。啲青瓜有啲奇特啊，1蚊斤啊，本地青瓜。正。你啲要開到好幾稀下咁落，應該好滑嘅咁樣啊。好滑嘅。啊，紅枝好苦，唔係黑枝苦添咩？紅枝苦係嘛？哦，佢色得唔一樣。先刺。咁墟咧就喺呢度，同埋入邊個市場嗰邊。水果。下睇水果。嘅水果係唔錯。呢個係東陂鎮嘅名物馬蹄水果啊，咁係蒸熟嘅，個面就有啲芝麻咁。馬蹄水果香，好味。配埋呢個芥末醬料咧，就啱啱好啊！我哋跟啲手咁佢唔食，喺我叫佢食佢都唔食。打包3份15蚊水果。你有冇叫乜茶啊？我今日想帶啦。你啦。來，買第二第買。呢個係炸芋角嚟嘅，哦，芋頭地啊，呢個芋頭嚟，炸芋頭。呢個鹹煎餅1蚊1隻，新鮮炸上嚟嘅，脆香。啊，但有啲甘甜啊，係啊，啲水質靚咧，嚟啲嘢都好食啲嘅，好食。呢個係炸芋角嘅嘢係，芋角。我啲皮又香又脆。老闆娘講咩都好食呢度，連油條都好食啊，好嘢。
老闆炸啲嘢真係，嗰啲炸皮真係又香又脆，甘甜嘅，好嘢。風濕、鐵打、牙痛、皮膚痕啊！呢啲現代病啊啦。嗱，呢啲叫做膏藥啊，有冇記唔記得咧？係呢啲就膏藥啦，鐵打嘅膏藥。依家甚少見得到，係嚟到清遠連州呢一帶咧，多啲咁嘅膏藥賣啊！呢叫做膏藥。清遠廣州冇得㗎，我係自己練練嘅係嘛？啊，自己練嘅。哦，我祖傳嚟嘅。祖傳啊？哦。咁樣係。呢條叫做新華路，咁墟咧就喺呢度，同埋入邊個市場嗰邊。嚟到連州咧，就好多都見到呢啲南瓜葉啊，咁樣。南瓜葉嚟嘅。係啊，南瓜菌。紫蘇啊咁，呢個古家婆。啊？嗰個紫蘇，一個古家婆，呢個莧菜。莧菜啊，係。摘嗰啲種嘅。哦，摘嗰啲種啊種。有嗰啲種葉。哦，呢啲種葉真係包咗種。綁啊！就用呢啲嚟綁嘅。哦，哇！而家少見啊，真係。用啲滾水咧渌佢，就好韌。即係用啲滾水渌一渌佢係嘛？哦。呢個地膽頭。金銀花嘅根啊，哦。引冬糖嘅。呢白茶餅點賣㗎？50蚊一斤嚇，白茶餅。而家做廚師咧，最靚呢個嘢啦。廚師係嘛？啊，白茶餅。你炒得好，因為嗰時候嗰個喉嚨嗰個有一杯咧，你搽開。哦，即係去喉嚨痛啊嗰啲啱唔啱㗎係嘛？去火啦，即係下火啊！哦，白茶餅，梅菜啊？係。跟住呢度有啲魚枝。呢啲係梅菜嚟嘅。係啊。呢種都係係嘛？係，兩種都係。哦，咁樣梅菜乾要嚟蒸豬肉嘅喎。係啊，整豬肉啊。鮮味係嘛？哦，梅菜乾。你依家整緊咩啊？棉花咯，自己種到嘅啦，種到咁大把。呢度你種棉花啊？係啊，打唔到，我第日打唔到。哦，你仲有種棉花嘅呢度？依家得閒係打啊。哦。個手得閒啊。哦，咁樣。咩？嗰啲就野個花根人花椒。呢個係花椒啦嚇。係啊，花椒。我一路好嘢就係咁樣當做運動咯。係啊。係呢啲就係花生。啊，呢啲花生靚啊。係8蚊一斤。哦。花生少嘅，呢個就千斤蛋咯。千斤拔啊？哦。裝羊嘅。裝羊嘅，哦，千斤拔。哦，你呢個曬乾咗啦嚇。曬乾就放啲豆做牛赤補腰骨。哦，你千斤拔。千嘅啊。呢啲幾錢斤㗎？呢啲？呢曬乾呢啲啊？啊。啊？50。啊，60啊。千斤拔啊。嗰啲乾嘅啦。連州呢度咧好多乾貨嚇。今日
呢個墟咧東埤鎮嘅逢5逢10有嘅。買嘅。柴刀啊，上山用嗰啲。呢個就作啊嗱，好辛苦。哦，啲鏟啊。煙絲係啊，咪仲有見到煙葉啦，煙絲見到啦，我煙葉呀，呢啲煙葉啊。哦。鴨嚟嘅喎，咁大隻呢隻鴨啊，青頭鴨。哇！呢個秤台真係5斤半。啊，仲有人專門整掃把賣嘅呢度係，啊，竹掃把嚟嘅，係啊，椰子掃，嗱呢啲竹耳嗰啲螺嚟㗎嗱，係啊，竹耳嗰啲螺。啊！老闆，我要介紹你，你要買就買呢個同呢個。過江龍同埋老虎藤啊！哦。黑老虎。嗱，如果有雷聲嘅咧，就呢隻同嗰隻。哦。呢個就鐵打選雙，就兩樣就撈埋呢隻就得㗎啦，3樣。鐵打選雙。好犀利。呢個係海發5000米以內嘅山頂先有嘅。哦，你熱花。係冇錯。呢個你就開到資深個就係得我一個人用，唔係講笑嘅。熱花，呵。呢個你可以攞少少花嘅鎮字嘅酒，1個禮拜之後就用得。如果嗰啲手腫到咁大嘅，你就拆咗下肉，用個蠟布包住佢。哦。你個知唔知啊？過江龍啊！呢個。呢個好靚啊！呢個風濕線啊。風濕係嘛？係。呢個係鐵打選雙嘅，呢個啊。哦。我呢啲唔係狗皮膠又好，好電動啊！嗰啲嘢。哦。好多人同我搞啊！一般我哋嗰啲簽啊嗰啲人啊，得瞓得。哇！成大條，呢個過江龍。呢個就流鼻血啊，頭髮甩啊，白頭髮啊都好叻㗎呢個。呢個啊？係。呢個就咳嗽嘅。呢個叫做麥罕蓮啊。係。甩頭髮啊？甩頭髮啊，白頭髮啊，洗一個禮拜佢飲嗰啲茶就唔會甩㗎啦。你好有效果㗎呢個嘢，有得摸成個市場，包括你去到千縣都揾唔到嘅。係嘛？唔係講笑嘅。麥罕蓮。好難揾嘅呢個嘢。我曬乾嘅冬天。哦。依家都冇仲未上嚟嘅呢個嘢，佢都開始出現，即係出到咁高下嘅。哦。佢要高溫32到35度佢先出㗎啦呢啲嘢。哦。點賣嘅呢個？呢個啊，100蚊1斤都好少嘅。
哦，呢度先幾1、2兩啊，真係揾唔到啊！ 1、2兩嘅就係呢度，啊，唔知有幾多喎嗰度。唔止係嘛？嗱，就得呢度噶啦。哦，個底嗰啲咧？嚇，個底嗰啲一樣嘅。啊，呢個都係一樣嘅，攞洗都係洗光噶啦，呢啲唔同係嘛？一樣嘅。呢個就係呢個頭啦，佢點用㗎？要嚟沖水㗎？煲水印。煲水啊？啊！嗱，好似我呢啲黃絲啊、靈絲都係自己，你睇我哋啲係咪做生意嘅人？成日爬山嘅，啊，攞刀攞嗰啲鏟嘅，哦，啊，兩邊手都爛晒㗎啦。麥罕蓮啊，應該係呢個係貧血嘅，貧血嘅，係好叻㗎呢個，呢個點解嚟啦？ 6蚊。呢個龍嗎？呢個可以浸酒，浸酒啊，呢啲點啊？呢啲嘢就係又係黐身個，你邊個都係冇一個人有嗰啲產品。嗱，好似呢個黑老虎，高血壓、係啊低血糖、痛風嘅人都好叻㗎。啊，呢個果乾落嚟要撈埋嗰隻黑老虎，一人能掂到嘅。呢啲都係浸酒㗎咯喎。係啊。哦，嗱，有個靈州嘅，佢坐到呢個嗰隻腳都喐唔到啦。哦，佢上我屋企就只開小車，為嗰隻老人家上嚟。我俾咗佢忍咗少少，然之後我就叫佢翻屋企自己搞啦。1個禮拜佢嗰隻腳喐得啦。你有冇浸到啲嘢喺度啊？有啊，喺屋企啊。你屋企啊？係，佢陣間平喎，成10斤咁多個。我呢啲唔係話我唔擺市場㗎。馬蹄梗係自己種啦。即係咁，我唔係做生意嘅人㗎。啊，好似呢個有吉實嘅嗰隻。係俾個袋佢。哦，得啦得啦，呢個得啦，嚟我計啦。金錢草係。呢攞個袋俾我。店中野生嘅，我呢啲產品全部都係。呢個要嚟咩？係食嘅。嚇？係食嘅，好似嗰啲安鳥有啲痛下啊，呢個好啱㗎啦。安尿係嘛？係，即係肉其實一拉一拉，忍緊4日佢就排出嚟㗎啦。咁緊要？係啊，唔係吹水㗎。金錢水即係去石嘅係。係。幾多蚊啊5蚊啊。 5蚊係冇錯啦，好。你聽啊，阿哥有冇嗰啲啊？泡椒個9啊，即係2蚊斤。香蕉，佢叫呢啲叫做香蕉啦，係，好大隻啊！嗰青瓜有啲奇特啊，1蚊斤啊，本地青瓜。啲本地嘅自己種嘅。自己種嘅嚇。啊，冇得人哋話拉整嘅，有啲係揾咗嚟嗰啲係彎就彎。係啊。有啲好多彎喺邊。喺人哋嗰啲全部搞科學，搞啲咩嘢落去。係啊。我係好多彎，有啲嗰啲人哋啲條條都直，全部都化學原料。有道理。即係呢啲喺遠見嗰啲咁啲。好大條啊！呢個係人哋遠見。好靚啊！係啊，抵買啊！4條3個半。都唔難嘅，摸到入邊都硬嘅，搞到又幾紅。係。冇用嘅。吹熟嗰啲係啊，你煮得唔腍係嘛？嗱，呢個唔係咧，嗰啲味道係唔得先嘅，個味索點解有嗰啲味咧？好似香瓜一樣啲味索點樣甜咧？又係。另外用番茄係一樣啊，嗰要索先有酸有甜，嗰啲變嘅。有道理有道理，熟咗先有甜。打水嘅都係有味道。嗯。叫人哋食咗番茄就得嘅。呢叫做番茄啦。如果唔放要其他。叫做自然熟。好好食嘅食到。酸甜，好食。你食。我要講個好食嘅，有隻係萬號嗰啲。呢啲真係自然熟嘅番茄。正。我哋真係學又得，我覺得質啲靚貴佢。幾多好正？幾啫？
我知你昨天冇得開翻我，昨天靚嘅俾你，你留定。歡迎下次光臨。水腐魚啊！好熱鬧。呢個墟咧就圍繞咗東埤鎮肉菜市場附近舉行嘅，係就逢五逢十，非常之熱鬧呢度。即係5號、10號、15號、20號咁啦嚇。你啲要開到好幾稀下咁落，應該好滑嘅咁樣嘛。係啊，好滑嘅。係。啲豬肉丸幾錢斤㗎？16蚊。哦，唔貴。放葱㗎喎呢度。係有啲嗰啲香菇葱馬蹄。香菇葱馬蹄哦，放呢度有名嘅馬蹄，係有道理。正頭啲啊，其實好好嘅。臨時擺賣區，多數都係賣蔬菜啊咁啦嚇，亦都有賣乾貨啊，筍乾啊、土茯苓啊。哦，好。菜乾、菜心乾、黃精。呢度有啲野生葛根賣啦。牛大力啦，土茯苓。哇！呢個靈芝好大個啊！告诉你老鼠多，就怕里面有老鼠。老鼠闻到此香香，吃到此香香。木靈芝。啊，唔錯。哦，另一半喺呢度嚟，嗱，好緊要。好靚呢單衫，幾錢斤啊呢啲？即係60蚊斤嚇，唔錯。舒筋活絡、消腫止痛啊！仲有啲黑靈芝咧，人哋問呢啲靈芝係咪越黑越好咧？咁樣係嘛？係咪越黑嘅越好咧？黑色嘅。有粉種嘅，有種粉枝。有粉枝係。紅枝好苦，唔係黑枝苦啲咩？紅枝苦係嘛？哦，苦先有功效啊，苦先有功效啊。係。呢個功效好係嘛？黑枝係。呢啲咁嘅黑枝幾錢斤啊？350蚊斤啊！好啦，個係嗰啲大個啊嗱，我見到嗰啲細細個嗰啲都200幾蚊啦。係啊。嗰啲好靚喎。係。嗰啲都幾靚，聞咗都幾香。幾香。
好鄉下嘅啫，係350蚊斤，夠大個啊，係。係唔錯唔錯，好香啊！誒，反而係啊，幾香啊！有啲聞到冇咩味道嘅，呢啲係有味道。係啊，反正嚟到呢邊咧，就見到各式各樣嘅藥草噶啦，因為呢邊已經差唔多靠近廣西啊、湖南一帶啊。滿天星涼茶，成排都係賣藥草。呢度有啲溪黃草啊，佢又好大框嘅。啊，咁樣未食到苦味喎。嗰樣嘢冇法出味嘅。咁啊係，熱滾水沖下佢啊。呢種係毛竹嘅喎。毛竹筍。啊，毛竹筍乾嚟嘅喎，係。啊，佢色得唔一樣。甘甜啲，呢種又唔一樣。呢種係黃筍。黃筍係嘛？呢種叫黃筍，唔係黃筍。呢種啊香啲係嘛？英德。哦，佢係英德係。嗰婆婆都好落力嘅，每日都喺度擺。牛肉麵啊，老闆。係。點整啊？生滾。生滾係嘛？係。攞一個。有幾錢㗎？有幾錢㗎10蚊係25。10蚊得啦嚇，唔使咁多嚇。唔使放咁多啦，我嗰個。哦好。有個食得好多嘢。哦好。又食咗馬蹄果，又食。水角係嘛？係。呢度特色啊！係啊。老闆。加啲花生油咁啊！咁嚟到東卑咧，琴日到依家咧，我都係飲過呢個山楂葉茶嚇，覺得唔錯。佢呢個早餐店咧，都係有山楂葉茶飲嘅嚇，超市開胃啊嚇，靚好多啊，係啊！我啲老樹嚟嘅。老樹係咪？哦。呢啲老樹靚好多啦嚇，放3片就可以飲好耐啦嚇。不過佢呢啲係老樹嚟嘅，係呢啲其中一個作用咧就降血壓同埋利尿啊嚇，排毒排油脂，山楂茶好嘢。
明山茶清明山茶。係啲小朋友啊，我哋呢邊要嚟推雞蛋啊啲咁嘅。哦，英德啊，係呢個9號。生牛肉麵啦，係。幼麵。整個生牛肉麵食啊，別有風味啊！佢呢度係幼麵。今日午餐咧食呢個牛肉麵咧，啱啱好啊嚇，非常之和味。10蚊一碗，抵抵食牛肉。黄吃也可以這樣吃啊，就這樣吃。对，然后我也是这样子含的呀。我把它含在嘴上啊。对，就没有牛黄的，就是这样子。到嘴里面是不是有种甘甜？对，清甜甘甜的那种味道。我自己都泡了黄芪茶。哦。看过一下，我自己也泡，是吧？那我不会挑，我就挑你这个。就这条是吧？够了吗？够了。你稍等一下吧，我们还在忙。那你再加一条吧，哎呀，不够了。哪条好的，就刚才搞错了不好。就这样含着很好啊。对，很好味道的。搞一条大条的肯定一样点的哈，这条头尾都一样的哈。头尾都一样的好吗？都是一样有肉的吗？那前后都一样的粗的是吧？其实都哪一段都好的。啊，对。切黄皮啊。切黄皮。用来泡茶了哈。对，煲汤泡茶都可以的。呢個就海帶頭。海帶頭嗰啲，買呢啲好過買啲120塊嘅。咁啊浸咗個好大塊㗎。係啊，份佢就好靚啊。水一沖就乾淨，唔使話慢慢擦嘅呢啲。哦，咁樣。又厚喎。係啊，好厚。好靚啊。幾錢斤啊？呢啲？18蚊。好。唔該。仙气。
個導遊解釋得唔錯，120蚊連導遊一齊。再往上涨这类称为石笋，在生长过程中连接为一起的这类称为石柱，分为3类。它们不但有欣赏的价值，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哦，入药作为药液之用。它们是靠滴水滴成这样，有滴水的情况下，每年还在不断的长。我们将到前方的平台去见证它长的长幅。这样的粉。唯有青山化不如，纪念它，这不仅称为高山流水，以诗为诗的。第四河这里全程大约有1500米左右。那这里面的水深，它是1到7米深的网，河面宽度1.6到10米，容纳2艘船同时并舰。可以感受到这水位呢是相对来说比较高一点，因为这段时间一直在下雨，但这水流呢比较缓慢的啊。这石笋呢，它不但巨大，还会一步两景。我们在不同的角度看，它可不一样。回看，它摇身一变又变成了一头大狮子。大家看，狮子呢，它就坐在层层叠起来的莲花宝座上。大家请看，醒狮坐莲就在眼前。特别爽。它也来源于卤水，珠江水系北江的源头之一。同时呢，它也是珠江水系还有湘江水系的分水点之一哦。这就是珠江的水流到这里来。Thank you.